有請 Keith。得，嗯。Hello， 大家好，晚安啊！Hello，多謝你哋。多謝你，招。我哋好榮幸今晚邀請個 Keith 嚟到我哋嘅慈善音樂晚。好開心你哋會邀請我，勁開心嚟到呢度見到勁得意嘅狗仔。我哋都勁開心嘅能夠邀請到你，因為你真係一個好能夠代表到我哋今晚慈善音樂夜嘅一位嘉賓。咁我哋都知道啦，其實你都好關注流浪狗嘅。咁計 share 一下你同流浪狗之間嘅一份緣分係點樣？早排幫咗無家呢套電影唱咗一首主題曲啊。咁其實以前對於流浪狗嘅印象係冇咁慘嘅，即係我覺得佢就係喺街行，即係可能會受傷少少嘅一啲狗仔啦。咁但係當睇完嗰套紀錄片之後，就發現原來佢哋遇到嘅困難同埋會受到嘅傷害係比我想象中大好多咯。咁而其實嗰樣嘢佢哋冇得選擇㗎，即係佢哋可能出生就係冇咁幸運，佢哋就係冇人錫，佢需要即係每一日都好努力去揾方法點樣去生存。咁所以好希望可以出到一絲嘅力去幫佢哋咯，我覺得。多謝你分享。你頭先分享嘅 story 就正就係我哋今晚 Doggo Fest 亞運都希望可以做得到嘅嘢，就希望可以用生命將呢份愛傳遞俾更加多人。有啲 unfortunate 嘅動物可能佢哋真係冇得揀，但係我哋希望我哋今晚有得揀，就係 Doggo Fest 度可以籌到善款，去幫助亞運屋，幫助更加多嘅動物。好，咁我哋接住落嚟咧，就將今晚嘅時間交俾阿 Keith，咁為我哋表演同埋唱出你嘅歌曲。係，交俾你。 Thank you。好笑喎！聽到你吹我啊，好搞笑啊！好論盡添。好啦，我坐啊。係，大家晚安啊！咁非常感謝大會邀請我嚟啊！好開心喎！好少夜晚喺呢個地方同咁多狗同埋同咁多有愛心嘅人一齊去唱歌。咁啊，首先要介紹身邊呢位先啦 ，Lawrence 啊，都係第一次同你咁樣嘅形式去合作。咁多謝佢今日幫我手彈吉他。今日係揀咗一啲歌係人狗都啱聽啊，特登揾咗啲連狗都啱聽嘅歌。首先第一首咧。醒下先，大家今日嘅天氣，我覺得係幾啱唱呢首歌同埋聽呢首歌，同埋我想話每一日我都會對住我隻狗去做呢個動作，雖然佢都唔係好理我，咁唔緊要嘅，告白啫嘛 ，OK 嘅，日日都會望住佢，覺得你真係好得意，好靚仔啊你，跟住佢就咁樣，你屋企隻狗係咪都係咁㗎？定係你屋企隻狗係好熱情啊？你啲狗係熱情㗎嘛？唔緊要啊，熱唔熱情我哋都可以唱呢首歌嘅。告白前先看天氣預報。
唱嘅主題曲啦。咁然後呢首歌叫做《無家》咯，咁就係、希望各位即係每一隻嘅流浪動物最後都可以揾到家，因為其實嗰套嗰套度橋就係佢即係幫。即真係跟拍去等嗰啲動物揾一個屋企，但係原來嗰個屋企係好難揾嘅，因為原來狼狗啦，即係比較大嘅 size 啦，佢哋好可愛啦，好乖啦，但係亦都因為佢哋嘅 size 比較大啦，喺香港係好難有 family 可以容納到佢哋，咁所以一路睇嘅時候都覺得好心噏啊！都好想為呢個流浪動物，甚至係保護流浪動物、拯救動物呢一方面去出一份力。咁所以係咯，希望大家都可以用大家嘅方法為佢出分力，即係可能係捐錢啦，又或者我有諗過早排咪即係有打風有剩嘅，跟住有好多動物都好需要一個暫託嘅空間。即係如果大家係可以有呢個情況條件許可嘅話，都可以幫一幫。咁或者係喺街度，我覺得最簡單就係喺街度見到流浪動物，喺街度見到動物，你會俾多份愛，俾多份容納，俾多一份肯定佢哋，咁就已經好好多㗎啦。呢個世界就會有多咗好多愛。我第一次唱無家，我想講，今次我第一次唱無家。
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遇到一個情況，就係咧有時見到有啲狗咧，佢會你行埋去啦，跟住咧佢會吠你，跟住勁惡咁樣。我屋企嗰隻都係咁啊，我的兒都係咁樣嘅。佢一驚咧，佢就會好惡啦。即係你望落去哋好似聲大夾惡咁樣啦，又或者你見到啲狗好大隻咁樣，以為佢哋好大膽啦，唔係㗎，其實佢哋係好弱小嘅生命嚟嘅啫。佢哋每一隻都係冇膽肥女嚟嘅啫。點解佢哋會咁惡？係因為當佢哋覺得自己係一個危險，即係可能不安嘅時候，佢哋就只能夠用自己以為最勁嘅嗰樣嘢，即係好惡啊咁樣就去武裝自己。咁其實係都係一件幾陰功嘅事嚟嘅。所以我覺得對住好惡嗰啲，即係當然你自己要保護自己啦。但係你俾多少少愛佢，你去融化佢都係可行嘅，冇膽肥啦。早排出咗首新歌，而家都唔新啊，叫做《其實我不是那麼的純情》。我想話出呢首歌嘅時候，好多朋友都話，咪就係 Moon 咯，Moon 係我屋企隻狗啦，係一隻望落勁乖。你望下而家就係前面坐住喺度，阿新幫手抱住，嗱而家好似好乖咁。你望下嗰隻好細隻、好得意嘅吉娃娃，好乖咧。佢頭先阿新投訴咬咗佢2下啦。跟住咧，只要我喺佢隔離咧，佢就會思變㗎啦，佢就超級惡㗎啦。望落好乖咧，好純情咧，唔係咯。
即係望落係同真實唔一樣嘅。咁點解會咁咧？就係、其實好多流浪狗都係咁。咁呢隻唔係流浪狗嚟嘅。咁但係好多流浪狗都係你可能遇過一啲唔好嘅事，可能你對人，因為早排都唔係早排，最近啊，我有個朋友啦，佢啱啱收養咗隻 Poodle 啦。咁但係咧嗰隻咧就係、以前咧係咁俾男主人打，跟住去到而家咧，佢雖然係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啦，但係佢一見到男人咧，佢就會跳高嚟咬佢咯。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當佢受過傷，佢面對翻同一樣嘢嘅時候，佢會用一個盔甲去武裝翻自己。但係佢係咪真係咁惡嘅咧？其實唔係，所以。其實我不是那麼的純情，我哋要用多份愛去溶解佢，去明白佢。不想到最後被揭露原形，可知我確實沒那樣純情，十無七心，及時講清，不想你最後給地叫醒，不忍你於幻中繼續談情，我早見過地獄裏被行刑風景，為了你可必須說你愛的只是個燒到末端的流線，純情已被他終結了，天真人夜老掉，連可愛亦給剝去了，面龐上色月苦笑，因此將來若然害怕太愛你逃走了，請相信我，你沒事，不過我那從人間已死了。初出發語亦是潔白無瑕，打滾兩季就學會絕情和虛假，全副武裝不好嗎？我怕的不是你，逼我自私的是他，純情已被他終結了，天真人夜老掉，連可愛亦給剝去了，面龐上色月苦笑，因此將來若然害怕太愛你逃走了，請相信我，你沒事，不過我那從人間已死了，靈魂是那段情就賣了。純情已被他終結了，快樂隨成熟乾掉，談戀愛可惜心酸了，被傳電亦難再心跳，假使高潮越來越近，我悄悄離開了，請相信我，你沒事，不過我已無籌碼做後備，現在在傷陰世走完了，一朝消失你就忘掉我，無需困擾。Thank you。其實我不是那麼的純情。我想話我係好少帶我隻狗返工嘅，今日好似第一次帶我隻狗，跟住本身佢哋尋日又問話，咁你會唔會帶 Moon Moon 啊？今日我哋尋日翻嚟去，咁我都係尋日凌晨先翻到公司，係啦，所以點解尋日
晚會落雨，我而家都明啦，因為我嗰晚落機，我落機見到，哎呀落雨添。不過尋日係好天嘅，跟住佢哋就話：喂，不如大烏烏咧，因為大家都問，同埋呢個地方係好適合。我見到係好有心地。有好多狗狗可以玩嘅地方啦，咁我都好希望即係香港可以有更加多狗狗都可以自由出入嘅地方，咁啊對於佢哋嚟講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因為佢哋就係一隻細細隻嘅生物啦，咁但係佢去邊、佢食乜、去做乜嘢，其實都係主人去控制，即係甚至佢留喺屋企要幾長嘅時間，佢留喺屋企有啲乜嘢玩。都係主人控制，咁所以作為主人或者作為人類，我覺得我哋可以獻上我哋所有可以做到嘅嘢俾佢，所以冇乜事我就翻屋企陪佢。我已經獻上我心的全部啦，所以我而家唱埋心的全部俾佢聽先。咦，咁樣喎，咁你哋都一齊唱啦，好唔好啊？我覺得瞓得好舒服咁啊，你一齊唱心的全部啦！
心的傳播。你到尾翻個吉他先。